所有嘅其他媒體將來都係行明報呢條路，就係刪明。如果我哋真係有偏嘅，我估今日我哋未必要關門，所有報紙包括中文報紙、外文報紙都面對一個問題，就係喺一個而家嘅數碼媒體裏邊，大家都未揾到一條出路。踏入2026年，加拿大明報正式宣布完成佢嘅歷史任務。有讀者慨嘆，加拿大最後一份中文報紙最終都係要消失。呂家明除咗係加拿大明報嘅掌舵人，同時亦都係明報530嘅其中一位資深主播。大家好，佢以榕樹頭講古嘅方式報導新聞，引起極大嘅迴響。默然回首，呂家明佢係點樣睇呢啲嘅爭議呢？不如講下530啊，你個人又點樣睇530呢？你會唔會認為啊，其實530入邊嘅意見都係好兩極呢？我又唔覺得530嘅意見有乜嘢嘅兩極，我哋只係就一件事去講翻我哋嘅觀點。如果同報紙上邊嘅傳統嘅做法嚟講，我哋呢度係會講多咗少少。因為我會覺得作為一個記者又好，作為一個對新聞報導出嚟嘅人又好，佢都有佢自己嘅意見㗎。有啲人佢自己本身有某一種嘅立場，譬如話對某某市長咁樣樣嚇，有啲人係支持嘅，有啲人係反對嘅。咁當我哋講佢唔好嘅嘢嘅時候，支持佢嘅人一定係話我哋唔啱。當我哋話佢好嘅時候，反對佢嘅人又會話佢唔啱。所以呢種兩極嘅意見其實唔係針對我哋，而係針對緊嗰件新聞。如果你話有啲人認為最多人講就係話你哋成日加咗自己嘅意見落去，其實我哋嘅意見係因為嗰件新聞而引起嘅，而唔係我哋無端端去做一個評述，明啊？所以嗰你話佢哋極端，有好多人都話啊，你哋咁樣講就唔啱啦。咁點講先啱咧？咁我哋就要講由頭到尾，佢由頭到尾講呢樣嘢，咁去到最深尾就係，咁究竟佢講得啱唔啱咧？冇啊，冇結論喎，咁唔得㗎，係咪啊？你諗下，好多嘅政客，好多嘅所謂公職人員，你幾時見佢出嚟會係講我今日做錯咗啊？都冇嘅，個個都係話佢做得啱嘅。咁我哋係咪應該相信咧？咁呢個就係我哋係留翻俾個讀者睇，同埋我覺得呢啲如果我哋加咗少少意見落去，只要嗰個唔係無的放矢，而係我哋只不過係俾一個思考嘅方向或者路徑俾嗰啲睇530或者聽530嘅人作為一個思考。我哋冇要求人哋同意我哋，一定要同意我哋嘅觀點。反對佢哋留言，我哋覺得 OK 嘅，因為呢個係一個意見自由表達嘅社會嚟㗎。如果唔係，我哋都好簡單啫嘛。我哋喺後台，逢係話我哋唔啱嘅刪咗佢，逢係話我哋唔啱嘅刪咗佢。我哋唔會嘅，我哋一定係俾佢進出，只要佢唔好引起，我成日都會喺嗰度有陣時會留言，就唔好講啲令人難堪嘅説話，唔好借個平台。有啲人咧係借個平台嚟做咩咧？去宣傳佢哋自己嘅產品啊，宣傳佢哋某一種嘅思想啊，然後會講一啲粗言穢語啊，呢啲引人反感嘅嘢，我哋先會刪。如果純粹意見嘅，我哋由得佢出嚟。所以呢個就係你哋會睇到點解會有兩極，因為我哋冇刪，所以你先睇到兩極。如果我哋有刪，咁啊得一極嘅啫，冇兩極嘅。咁呢個係我哋作為一個530嘅回應啦。咁喺度亦都好多謝大家，即係呢個係一個我覺得係幾難忘嘅一件事嚟㗎。老總，嗱，咁我哋見到咧，網上其實都有唔少人咧，即係就會批評話明報對於加拿大政府嘅新聞啊，或者對於一啲即係中國方面嘅新聞咧，其實唔夠中立持平喎。
咁其實今次借呢個機會咧，你可唔可以回應下呢啲有關嘅説法咧？唔係我哋唔持平，係因為讀者佢哋自己本身有個取向。當嗰個取向同讀者唔啱嘅時候咧，咁喺某一個立場或者佢某一個喜好嘅讀者就會覺得你唔持平噶啦。所以做報紙係咁嘅，冇人話一張報紙所有人都覺得係 OK 嘅，冇，我未見過。就算係世界好有名嘅，譬如話紐約時報啊，成啊，佢哋講嘅嘢一樣會有人覺得佢係企喺某個政黨嗰度講啊，或者係喺另外一個政黨。當我哋話有啲嘢中國政府做得好好嘅，嗱，咁對中國政府唔滿意嘅人，佢就覺得我哋唔持平噶啦。當我哋覺得話中國政府有啲嘢做得唔好嘅，咁嗰啲支持中國政府嘅人就會覺得我哋唔持平噶啦。咁所以呢個所有嘅持平唔持平，唔係我哋嘅問題。調翻轉頭反而講，係讀者本身嘅取向會係點？呢個亦都係點解喺同一個市場喺最旺盛嘅時候係有咁多種唔同形式嘅報紙咧？嗱，呢個就係各取所需。調翻轉頭，你亦都可以講呢一個新聞自由嘅反應。如果唔係嘅話，你個唔持平，佢都唔敢講，咁嗰個就冇新聞自由啦。所以我會覺得就係唔係報紙本身唔持平，報紙本身我哋只係將嗰件嘢呈現出嚟俾大家睇。有陣時係喺某一方面會多啲，我哋覺得嗰個新聞性多啲；有陣時喺某一方面嚟講，我哋會做得少啲，因為我哋覺得嗰個未必同呢件事有太大重要嘅影響，而篇幅有限。咁於是有好多人就會講：點解你唔登呢樣啊？點解你要登嗰樣啊？就等於好多新聞人物，佢哋開記者招待會嘅時候，成日都會講：點解你唔係由頭到尾話晒俾我聽，將我講嘅嘢由頭到尾每一句都寫呢？咁你係咪有取向呢？咁我覺得唔係咯，反而調翻轉頭就係，因為我哋可以喺一種咁嘅批評底下繼續行我哋條路。嗱，呢個調翻轉，我自己覺得係呢個先係叫做中立。咁好多人話我哋偏呢邊偏嗰邊。如果我哋真係有偏嘅，我估今日我哋未必要關門嚇，因為我哋可以接受某啲團體嘅資助啊、成啊咁樣樣，咁冇必要關門啦。如果我哋冇資助，咁我哋點解又要同人哋講嘢咧？我話冇，完全冇呢個理由，所以我會覺得係其他人嘅意見有嘅，意見係意見，唔係話。意見唔一定係要真確，意見係一種感情嘅表達，係一種情緒嘅發放。所以我覺得係佢哋咁講，我尊重佢哋。但係你問我喺呢33年喺加拿大明報裏面嚟講，我真係可以好坦白講，就係我哋係以新聞本身嘅本質、讀者嘅口味嚟去決定新聞點走向，完全冇任何我哋有政治背景嘅考量。而事實係因為我哋冇政治背景，所以我哋亦都冇得考量政治背景。好，老總，咁我哋話咧，加拿大明報咁多年咧，可以話係走過高山低谷啦。咁你認為今次停刊咧，係咪大勢所趨咧？喺往日嘅咁高光嘅日子入邊啦，或者其實過去咁多年啦，會唔會有啲咩難忘嘅事可以同大家分享咧？你話呢個係咪一個必然嘅結果咧？我估如果大家仲係咁行落去嘅話，呢個係一個必然嘅結果嚟㗎。其實呢個問題唔係淨係明報面對，其實大家都會睇到一樣嘢。傳統嘅電台出問題，傳統嘅電視台出問題，傳統嘅報紙唔好講明報，就算而家你世界幾大報紙，乜嘢以前揭露水門事件嘅華盛頓郵報啊、紐約時報啊，以至到加拿大嘅 CBC 啊，邊間唔係陷於一種咁樣嘅尷尬地方呢？只不過佢哋可能仲有其他嘅
收入來源，或者係仲有其他嘅資源係可以 support 佢哋繼續留落去，而去到好似我哋咁嘅規模嘅報紙係冇辦法再去 support。咁呢個係唔係淨係報紙嘅問題，而係整個傳統傳媒出現嘅問題。如果成個傳統傳媒都揾唔到佢哋適應而家新嘅數碼媒體嘅方向嘅話，所有嘅其他媒體將來都係行明報呢條路，就係閂門，一定嘅啊！所以我都講過一樣嘢，就等於我哋成日講就係話，黃包車你哋可能未必一定知係咩嘢。我哋細個嘅時候喺香港仲見到人拉車仔，或者唔講拉車仔，我哋咁講翻就係以前嗰啲人出門最方便嘅騎隻馬，而家仲有冇人騎馬？冇啦嘛，因為點解？佢有汽車啦嘛，嗰啲人自然會轉去汽車。咁你話嗰啲仲想用馬車嚟載客嘅，係咪應該要淘汰咧？應該嘅喎，係嘛？咁你話呢個係咪必然結果咯？一定係必然結果啦。我由入行開始嘅時候係執字粒㗎，到後來執字粒冇咗，因為嗰陣時已經有所謂打字啦。咁當有直字出咗嚟之後咧，就已經開始冇咗執字粒，冇咗排原字版嘅一樣嘢。咁嗰陣時我哋叫做咩啊？進步。我哋嗰陣時唔係叫做哎呀呢行啊沒落啦乜乜乜，我哋嗰陣時大家都好開心。哎呀你睇幾進步。嗰陣時整張相我哋叫做曬電版，係有一塊金屬片上邊，然後去用光用化學藥品去食佢嗰個層次出嚟㗎。咁冇咗啦。咁我哋又話係進步，所以如果你講呢樣嘢而家咁嘅結束，呢個可能係一個進步嘅開始嚟㗎。因為當然唔係話我哋唔進步，而係我始終都覺得係所有報紙，包括中文報紙、外文報紙，都面對一個問題，就係喺一個而家嘅數碼媒體裏邊，大家都未揾到一條出路。傳統做報紙，其實我哋即係話傳統做新聞嘅人，佢哋唔識，即係對 digital 係比較陌生，所以佢哋唔知點樣將佢哋個構思轉落去呢一度。而新一輩嘅人，佢對 digital 嘅技術佢掌握得好啦，不過佢唔知點樣樣用新聞嘅概念擠落去，所以而家變咗係兩邊溝通唔到啊，所以先擠唔到落去嗰個。令到佢向另外一個方向發展。咁呢個我反而調翻轉頭就講翻，好似530咁咧，就係少少地我哋可以利用到呢樣嘢。咁所以啊，變成係將一種一直以嚟個新聞嘅方法嗰個做嘢嘅概念，係利用到 YouTube 呢一種新少少嘅工具而帶到出去俾大家，而令到佢係可以叫做俾人接受到啦，唔好講受歡迎啦，係俾人哋接受到。咁其他嘅睇唔到，到而家老實講，我哋當講到香港咁，無線電視台由開台到而家，佢哋播新聞嘅形式係冇乜改變㗎。咁你話咁嘅形式點落去咧？亦都可以顯示到一樣嘢，點解東張西望講嘅嘢仲會多人睇過新聞呢？以前我哋會講教育制度，因為教育水平即係教育唔普及，所以有啲人咧就只能夠識睇八卦新聞，就睇唔到呢啲新聞嘅。而家冇咗呢個因素喺度咯，所以其實我哋做新聞嘅人自己應該係去諗一諗。點樣去變呢？走嘅路係乜嘢嘢咧？所以我覺得
如果我哋揾唔到呢條路，好似今日我哋要關門結業，呢個係一個必然嘅嘢。